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AI Coding Club。今日咧有啲特別，因為咧我哋一轉咗嗰個語言，我用翻廣東話嚟做今次嘅錄影。因為今次咧我請咗一個朋友上嚟咧，係香港人，就係 Elvis 啦。Hello，Elvis 你好。Hello，Hello，大家好。係啊，咁啊，因為我哋今日係香港人聚會，所以用翻廣東話。咁啊，我哋之後都係會有字幕。咁啊，今日點解會請阿 Elvis 上嚟呢？其實事緣就係我一個月之前啊，話咁快嘅3個禮拜前，我翻咗香港，因為咧我要去申請呢個美國簽證，跟住我下個月咧就會飛到去我而家背景呢個地方，呢個Apple Park 參加 WWDC 大會。係啦，唔講都唔知，原來其實我而家未喺 Apple Park 嘅，係啦，我下個月就但係喺呢度，你嘅心飛咗過去啦。我已經飛咗過去啦。哇！呢2個禮拜淨係準備行程嘅嘢咧，我都搞咗一大堆嘢。好，咁呢個之後可以再分享。咁不過咧，嗰次翻香港嘅時候咧，我就約咗 Elvis 見面。咁啊，見到 Elvis 咧，本來已經有好多 app 噶啦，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咧，最近用 AI 整咗隻新 app。然後咁啱嗰隻 app 咧，我都好需要喎，就係呢個 Fraction Calculator 啦。咁啊，因為我嘅小朋友同你嘅小朋友就同年紀啦，基本上跟住然後咧，大家都學緊分數。咁咧，我自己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分數題目要幫佢對功課，所以啱啱好啦。我覺得呢一隻 app 就係正正係我而家需要嘅嘢。係好，啊，咁啊，咁可以分享下點解我會做先啦？不如其實係啊，好啊，通常咧，我個女而家10歲啦。其實由個女細個開始咧，我就有寫開 app 俾佢玩下嘅習慣，因為我成日覺得遊戲再學習係幾好嘅。咁啊，呢排去做開始份數，咁要計幫佢對答案噶嘛。咁有兩個方法嘅啫，一就係影張相 upload 上去 AI 問佢，喂，答案係幾多？咁我逐條逐條咁 upload，咁不如我部計數機喺度撳啦，撳仲快其實。咁因為其實佢啲份數好簡單嘅啫嘛，即係係啊，兩個份數加埋佢嘅啫嘛，咁樣。咁所以咪不如有部計數機撳啦。咁我通嗯。常我都係自己好懶嘅，但我老婆話喂，整部呢啲喎，咁我好啦，整啦，咁咪整咯咁樣。咁啊點解發現你講嗰兩樣嘢咧，都唔係我而家做嗰個方法嚟嘅。我而家都係阿仔琴晚俾張紙我一版咁樣嘅分數表，跟住然後你幫我對答我，跟住我本來諗住攞個計數機出嚟撳下，但係我好自然地都係心算啦。心算完仲要 simplify 佢喎，你咁好係複雜㗎。啊，係啊，總之就係、咁近排因為佢就係分數多，所以咧我覺得你呢個計數機好適合呢啲小4年級小朋友嘅家長用。特別可能媽媽會更加需要添，我哋屋企媽媽好需要呢一樣嘢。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我都係因為阿媽媽講，咁我就 execute 啦，我做 execute 嗰個嚟嘅啫。咁 execute 嘅時候咧，其實我以前寫開 app 咧，好老實一句，即係我都可以分享下就係、我以前寫開 app 咧，自己寫再俾個女玩呢啲咧係你可以話唔會好耐嘅事，但係你要做埋upload 上去 App Store 咧，其實你要有好多嘢搞嘅，即係冇錯，你要做ASO，即係我哋叫做App Store 嘅 optimization，即係你起碼擺啲 keyword 落去啦，你要諗 係 description 啦，你要整個 web screenshot page 啊，其實啦，係啊，你要整 screenshot 好煩噶，跟住係啊，好啊都要。係啊，咁佢搞一輪你先至搞得。仲有一樣嘢，我最差嘅咧，我寫 program 勁啫，美術設計最渣，冇人幫到我噶嘛。咁咧，我我最花時間咧就係喺個圖喺個1024乘1024嘅框框裏邊咧，自己喺度畫，自己喺度搞完一輪之後，你都覺得我好肉酸啊，係我好肉啊，我酸啊明啊。嗰啲啊。要話請個人去幫手 design，唔係話唔得，但係咧一來要錢啦，二來咧每次要同人哋慢慢傾咧，會覺得好花時間。因為我睇翻好似 App Store 上面，你而家出過街嘅 App 嘅數目應該有超過20款啦，係咪啊？差唔多啦，十幾款啦。係啊，其實我都冇乜數過，總之呢十歲裏由0歲開始，就做到而家10歲啦，咁都有十零款咁咯。我而家數到呢度應該有25款已經出咗街嘅 App，咁但係我亦都知道你近排又繼續有啲新教作教緊，所以其實以產量嚟講，你都真係非常之高。
係啊，所以咪都係做啲自己有用嘅 app。咁我近排因為我啲工作咧係要 time 即係 capture 自己嘅工作時間，咁啊冇一個 app 俾我好方便要去到每分鐘去計翻我某啲嘢啦。咁所以要冇一個 app 可以好方便俾我 cap 到呢啲時間。咁所以我而家就自己搞個方便自己做啦，咁樣咯。嗯，咁其實而家 so far 嚟講，真係用 AI 去幫手寫 app 嘅話，你有幾多隻 app 係用呢一個方式去幫手做嘅？其實咧，我而家喺 App Store 上高有用 AI 寫 app 嘅咧，就得兩個嘅啫，就係你頭先講緊嗰個份數嗰個 calculator，同埋半年前度啦，我個女開始學質數，即係 prime number。嗯咁嗰兩隻 app 咧，都係揾 AI 去幫手寫嘅。所以其實可以話你而家用 AI coding 嘅年資就大概係半年時間左右。大概咯，係啦，係啦。咁你半年嚟，其實你見到有啲咩變化呢？你本身用 AI 嘅情況啊，或者你用嘅工具啊，有冇一直變緊呢？其實咧，我一向以嚟咧，我寫 AI 咧，因為始終我喺香港咧，我要link with 其他國家嘅 AI 咧，其實係有啲論盡嘅，即係要 VPN 啊嗰啲咁嘅嘢嘅。咁所以我一路都用 POE 寫嘅。嗯咁 POE 就駁住 Claude 咁去叫佢 gen 啦咁樣。咁你話呢半年嚟有冇啲咩變化咧？我自己個人嘅 experience 係，我覺得我最早舊年用 Claude 嘅時候，我覺得佢係寫得好啲嘅。嗯即係有問題嘅筆係有問題嘅 coding 係少啲嘅。我分析唔到究竟係咪因為舊年我寫time number 嗰陣時係因為太簡單嗰個 app，定係乜嘢原因？但係我去到今次做fashion calculator 咧，我就發現會都幾多問題喎。你嗯嗯嗯寫到啲 program 咧出現一啲我以往嗱，因為其實咧，我以前份工咧，其實我有時都會揾啲佢咧揾 AI 嚟寫一啲 Excel 嘅 macro 嘅，咁都會出現一啲問題，就係話喂無端端寫寫下咧，好似偷懶冇一啲 function。Claude 上次最早我用佢嘅時候冇呢個情況嘅，但係今次我用佢咧，竟然都發現一兩次試過咧，寫寫下同我寫咗一啲 function 落去，但 which 其實佢冇寫到俾我，嗯即係佢 call 咗啲 function 冇寫到俾我。嗯。嗱，咁啱喺我哋而家錄影嘅呢個時候啦，呢個當下啦，Claude 4咧就已經出咗嚟啦。咁琴晚我仲喺度無啦啦通宵喺度聽緊呢個發佈會，然後佢哋即刻已經上咗Claude 4目前喺佢哋嘅 desktop 版本啊，或者係command line 版本，甚至喺 Cursor 裏邊已經可以開始用。咁我哋一陣後邊都可以講多些少關於 Claude 4嘅嘢。咁我哋而家講翻 POE 先，因為呢個比較係我哋喺香港用 AI 嘅一個特殊狀況啦。其實出咗香港咧，我發現好多人都唔知咩係 POE 嘅，反而喺香港大家都淨係識得 POE 咁，所以都幾得意嘅呢個狀況。你會唔會 share 下？譬如話你 POE 嗰個界面大概係點，同埋你應該之前呢兩隻 app 都係用 POE 嘅方式去做噶嘛？咁所以你嗰個流程係點？你可唔可以 share 俾我哋睇下？好，你等我一陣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以往即係或者大家如果有見過 POE 睇到嘅畫面啦，咁我收先。好，咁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呢一個就係我當時寫 fashion calculator 嗰陣時，即係4月27號啦。我就話突然之間我就收到個指令話要整呢嚿嘢啦。咁於是咧，我一向揾 Claude 做咧就係喂。我會話俾佢聽，喂，你係乜嘢 role 啦？你而家要幫我整呢一嚿嘢啦，我幫佢作咗名就叫 fashion calculator 啦。咁我會交代俾佢，即係其實我寫親呢啲嘢咧，我就會寫去做咩 role，寫要做啲乜嘢，寫我點解要做呢一樣嘢。同埋我想有大致上呢個 calculator，要有一啲除咗佢有能力 scan 一啲 question 俾翻 answer， 或者有啲 game 玩，因為我唔中意就咁整個 calculator，我永遠都中意喂，除咗 calculator 之外，有啲嘢玩下喺裏邊。咁我記得我以前細個玩計數機咧，係有啲 game 喺裏邊噶嘛。咁我最想去做翻呢啲嘢嘅。咁跟住我就會叫佢
係啊，我就會叫佢喂，你 brainstorm 下有啲咩 feature 先啦，咁樣。嗱，等陣先咁我就會嗱，咁即係呢個第一就係你啱啱講就係會寫啲 requirement 俾佢嘅，因為你都我見你呢個 prompt 都唔係好短嘅，即係會寫多些少啊，但係裏邊其實暫時係冇任何 technical 嘅嘢，就咁寫 requirement 嘅啫。係我通常咧寫 app 咧第一步會做嘅嘢咧就係gather 一系列或者 gather 晒所有我想要嘅 feature 先嘅。嗯，咁我係 gather 嘅方法咧幾款啦。第一件事就係我第一件步會叫佢 brainstorm。第二步我會叫佢你可唔可以喺市場上高揾下相類似嘅嘢，嗯然後話俾我聽其實佢哋有啲乜嘢 key features。嗯。咁好正路啊！呢咁我有晒啲都係我哋就算唔係用 AI 寫 app，我哋都作為一個 product manager，其實都會去做嘅嘢啦。係啦。咁係啊，跟住有晒所有我 feature。我問一樣嘢先，因為咧老老實實啦，其實咧由你4月27號收到指令要做呢隻 app，到你係寫好隻 app，花咗幾多時間咧？大概嗱，如果我自己嘅大概你就當成個流程用咗1日時間到啦。嗯，哦，一日就已經寫完咁隻 app 出嚟啦。係啦。咁但係哇！當然我仲要揾多一日去 upload 上 App Store 嘅。係多一日 upload 上 App Store，OK，即係 upload 上 App Store，因大為其實家聽到啦，就係有幾辛苦。upload 上 App Store 以往係1個禮拜㗎，而家咧係你係1日時間內做完嘅。一日唔係講緊你好辛苦8個鐘嘅，亦都因為你只係需要每揾一個時間嚟整個 logo，嗯一個時間嚟做 SEO ASO 啦，寫 website 文字內啦。容啦，係啦。咁然後你就將頭先你做咗嘅 logo 整咗個 website，跟住 upload 埋，跟住開翻個App Connect 去揼晒啲嘢上去，係。咁就大 OK，致上咁即係係咁咯。嚴格嚟講咧，大概2日時間咧，就由零開始，去到已經可以出埋街啦。嚇，係啦。咁但係你都話啦，即係呢個係總共加埋所需嘅時間啫。我當你一日翻工8個鐘，可能加埋係16個鐘咁計先算啦。但係你都唔係話真係 physically 2日淨係做呢樣嘢噶嘛？你可能即係有啲其他事情攤開咗。咁你係邊日？即係你過咗幾多日之後，係隻 app 已經正式喺 App Store 上面出咗街嘅？哇！你等我睇下先嚇，嗱，因揾翻個為我 App 咧就見到 Connect 你有一個 post 咧，就係5月1號出，話隻 app 咧已經係完成晒，出得街啦。咁我同你咁如果係咁見面咧，就係你見呢個係第一句説話叫佢做就4月27咯。係咯，跟住然後我同你見面，係。我冇記錯係30號見面噶嘛，嗯。跟住然後我1號翻台灣噶嘛，跟住然後我之後就見到你出個 message 話已經好似搞掂晒，上咗 App Store 啦。係啊。所以個哇即係其實程個流程就係27號我禮拜日嚟嘅，我收到指令。禮拜係日晚其實大致上我就已經清理完，即係大致上整晒㗎啦。咁中間亦都唔係8個鐘啊，因為中間要帶阿女去畫班啊，搞一輪啊咁樣。咁啊總好爸爸喺街度，其實你都可以同 POE 講嘢嘅。咁我喺街度講啊！嗱，嘢嘅啫。呢個真係好叫做處啦，因為你 POE 有手機版，亦都可以用手機嘅網頁版啊嘛。係啊係啊。嗯，咁所以我咪喺街度叫佢做嘢咯。不過我純粹 test 唔到啫，亦都唔知佢做咗啲咩出嚟啫。冇咁錯。跟住，所以跟住其實你見你話1號我已經擺咗上去，其實我就係 that's why 我30號定29號已經係，因為要等佢 approve review 噶嘛。咁所以冇錯應該如果咁樣，我就應該29號就撳掣撳佢 app review 噶啦。哦，所以係我哋見面嘅時候，其實你已經擺咗上 App Store 啦，係啦，即係等佢跟住 review 咯。然後等佢出當係街。啊，真係誇張。同埋而家嘅 App Store 咧，平均嚟講，要出一隻 App 出街或者要做一個版本嘅審批咧，係要等少少時間，大概係1日到啦。以前就耐好多嘅。以前我哋可能要等成個禮拜佢先會 approve 噶嘛。咁就算點都好啦，嗰個都係等啫，唔係我哋要去即係做啲乜嘢嘅時間。咁其實成個過程真係好快嗱，即係呢個就係點解我好有興趣想知，究竟你點樣可以用 AI 幫手，可以用咁短時間就可以搞咗呢個 calculator 出嚟。咁所以咧，頭先就係第一步，你用 POE，其實佢 POE 只係一個殼嚟嘅啫。呢一度咧，你就
可以喺 POE 揀唔同嘅模型啊，譬如你就揀咗 Clock 3.7，然後咧就去整呢啲 requirement。咁話說啦，點解你會 requirement？因為有好多模型可以揀噶嘛。點解做 requirement 呢一個部分，你會選擇用 Clock 3.7而唔係用其他㗎？因為未試過，第一次哦，係啊試下去，OK 擊攻，係因為 OK，以前咧嗱，的確係嘅，之前我做嗰個 Prime Number 咧，其實我都係揾咗 ChatGPT 去做咗呢啲嘢 brainstorm 嘅嘢先嘅。嗯咁但係嗰個就更加，因為其實嗰個更加簡單嘅嘢，咁所以我都係用好先。咁但係又未試過用 Claude 嚟寫喎，咁大家都覺話佢編程能力好勁，但係其實呢啲係又未必好勁，咁我咪即管試下咯，咁樣咁咪 OK 睇下佢 OK，咩料咯，係啦。好咁結果咁我嘅答案啊係我，requirement 唔 suggest 嘅。哎呀，好緊要呢句，係點解咧？你感受下，當你用同一句嘢擺上 ChatGPT，你就發現 ChatGPT 係正好多嘅。嗯，OK，跟住呢呢一邊咧就係、呢一個就 ChatGPT 啦。近排我叫佢搞另外一個 app 嘅 ChatGPT 啦。咁嗯，你可能睇到啲內容其實都大同小異啊，咁樣係咪？係，咁但係咧 ChatGPT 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好快畫咗個畫面俾你，好靚，冇錯。其實都係咪？因為 呢個 ChatGPT 呢個嘅能力，我哋係講緊呢一邊就唔係用 POE 啊嘛，係直接用官方 ChatGPT。咁啊，係啦，你而家用緊呢個模型咧就係4O 嘅。4O 嘅好處就係佢係一個 multi-modal 嘅一個model，咁所以咧佢可以同時喺同一個畫面裏邊就可以畫圖啦。即係之前嗰啲咩吉嗯，卜力啊，或者嗰啲乜乜宮崎駿啊嗰啲畫風啊，其實就全部都係 4O 裏邊去畫出嚟噶嘛。係啦。嗯。所以佢好嘅地方就係佢除咗可以俾你咁樣，仲可以 visualize 啲，同埋一陣間或者之後將來咧有機會講下就係、其實呢幅圖咧係好緊要，嗯。係係啊，呢幅圖我哋超重要，要留對個伏對你個 線先 D 嚇。對你個 development 係非常重要。冇錯，究竟有咩重要？大家要繼續聽落去啦。好，咁啊3.7啦，寫咗個requirement 啦，然後點啊？寫完就寫完咧，其實咧你我會我唔同佢，我唔 show 啲不斷同佢周旋嗰啲畫面啦。咁其實咧，佢好快因為其實你即係你同佢 brainstorm，咁你同佢砌啲嘢。咁其實咧，你見咧不斷，佢其實不斷同佢周旋咧，佢好得意，佢不時就會話埋俾你聽。喂，我 expect 佢寫出嚟㗎啦，已經寫埋俾你㗎啦。咁但係 anyway 啦，我就跟住佢嚟，OK，跟住睇下先，應該係呢段啊，等我睇下先。OK。總之佢已經搞咗一好，大堆曲出嚟啦。係啦，咁佢已經搞咗一紮曲出嚟啦。咁跟住我就有啲唔滿意啦。咁跟住嚇。我就話翻俾佢聽，我 expect 個 UI 係好似traditional calculator view 咁樣嘅，咁有啲嗯。number pad 嘅，因為佢本身搞出嚟嘅咧，其實真係唔係我心想嘅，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嚟嘅，有三個 咁你 tab。係點樣知道唔係你心想？即係你呢一段曲係已經抄咗過去 X 曲 run 到，係啦，有個樣咧就係啦。唔係你想要嘅樣咁樣。係啦，我就抄咗過去，因為我同佢傾下咧，佢就不斷喺度做俾我噶啦。咁我做俾佢唔自在啦，唔爭在啦。咁我就抄過去睇下啦。咁跟嗯。住我就話喂，唔係我心想喎，我要點點點喎。咁咪話翻俾佢聽啦。好。咁但係你要佢明你嘅講乜，仲要你話俾佢聽 traditional calculator，佢又要知。甚至我揾埋網上嘅相俾佢睇，其實佢都唔係好 get 到我想要啲乜㗎。咁我直到我話俾佢聽，我話我唔想，即係類似我已經講埋俾佢聽，我唔想撳咁多掣啊，我有好多原因唔想用你嗰個 approach 啊。咁同佢周旋咗好耐啦，咁佢終於先至出得到一個我心想嘅界面俾我。咁嗯。其實中間其實咧，我睇下有冇啲畫面俾你望到先嗱。其實咧中間佢係畫過好多嘅。我話不如因為我同佢傾唔埋欄啊，已經。我話你不如你畫個畫面俾我，你唔好寫住。我呢啲好明顯喺街度，我同佢傾緊㗎啦。因為我嘅嘗試 draft，跟住畫埋你好明，我講喂，你畫個畫面俾我，draft 個畫面俾我，我覺得可以，你先寫啦。呢啲啊已經唔係用緊屋企電腦啦，已經係喺街度同佢傾緊偈，睇緊佢個畫面係點啦，咁樣咯。係係。
咁啊，跟住咦，咪咁即係其實等佢一路。你成個周旋嘅過程，你都係喺同一個 conversation 裏面發生嘅喎。係啊係啊係啊，嗯，係咪 so 但 far 係其實成個 project 都係喺呢一個 conversation 裏邊，就去到後邊一直都仲喺同一個 conversation 裏邊係啊係啊。？OK，雖然我知道 POE 其實都冇應該佢冇 keep 好似其他原生 AI 咁樣有 keep history keep 得好好，咁但係我咁樣同佢哋咁樣一個 history 咁樣去一個 single 嘅 instant 咁去 call 咧，似乎佢都仲記得晒啲嘢嘅，係冇甩漏嘅咁係樣。OK，咁中間其實你見我繼續同佢喺街度周旋，喂個畫面係點，不斷就喺度話，佢就話俾我睇，我睇完我又唔滿意，咁跟住去到滿意啦，跟住我就再要話埋俾佢聽，我話咁你要諗埋 iPad 嗰陣時個畫面又係點喎，加減乘除數嗯擺咩位啊嗰啲，咁啊繼續同佢講點樣搞咯。係係啦，咁所以最花時間就係同佢周旋到一個大家心想嘅嘢。嗱，你就會見到啦，寫下咧，佢唔記得咗自己係幫我做緊 Xcode 啊，寫下你見到啦，嗱，你就見到哇佢做緊個 CSS XML 出嚟俾我啦。咁呢啲就係一啲頭先你話喂我雖然係同一個 chat 裏邊，但係我明明已經一開波叫你係一個 Xcode 嘅 assistant，但係嗯傾下咁多畫面咧，佢就自己亂咗啦，就會無端端會出 HTML 俾我嘅。嗯，係啦，咁跟住我其實我又要都唔肯定呢睇翻佢個係 POE 嘅事定係 clock 嘅事，因為兩個都係有啲 limitation 噶嘛。哦。係啊，但係如果我諗，如果你係 ChatGPT 原生嘅 UI 做，就未必會有呢個情況出現。係啊，咁係啦，ChatGPT 其中一個好 sticky 嘅 feature 係佢有個 memory 嘅功能啊嘛。但係呢一樣係嘢喺啊，其他嘅 app 基本上係好少有，就算有都未係做得好好。嗯。咁係啊，咯，咁但係好明顯佢係同我斷咗線咯，即係無端端去即係唔嗯拎 HTML，跟住我話你係 Xcode，跟住佢又重新同我由頭寫過啲 program 出嚟，但係我話喂，其實你之前已經寫好咗，你用翻啦，我頭先擺過上電腦行，其實你嗰啲 program 行得到噶啦嘛，你唔好叫我再又因為個畫面改動而再試過啊咁樣，咁跟住又同佢周旋咗一輪啦，跟住。最係尾就已經你見佢最尾呢啲已經整好咗啦，咁我又擺晒上去，又試過咧，跟住我唯一就俾翻啲 comment 佢就話我唔要 scroll view 啊，即係我唔想有啲 scroll 嘅情嗯況啊，呢啲係你可唔可以令到個 layout 永遠 fit 到個電話嘅 size 啊嗰啲咁樣，咁呢啲都話埋俾佢聽咁樣，係咁大致 OK，上其實都七，跟住就其實就順噶啦，跟住就已經係擺得出嚟嘅 demo 嚟噶啦。嗯，跟住然後你就可能有好幾個 file 嘅 code，跟住然後就真係人手地 copy 去Xcode 嗰邊，跟住又 run 過試過，咁啊大概出咗嚟一個 version 啦。咁我想問下就係因為你上次有我提過，打斷你少少先，嗯其實我係唔會俾佢寫好多，唔會寫幾個 file 噶。我去係，到呢一刻，我都係得一個 file 嘅啫，哦，OK，就係 contact view。點解會咁嗯做呢？我會最尾先拆 file 嘅原因係因為呢，其實如果佢嚟緊因為呢做完啦，而家整咗嚿嘢出嚟啦，其實呢你跟住下一步最麻煩嘅就係 debug。嗯，如果你個 bug 係啦，係有幾個 file 嘅，如果有可能咧，其實咧佢係唔記得咗自己寫乜，你係要 upload 翻啲 file 入上去俾佢嘅。咁如果你有幾個 file 就煩啦，你要 upload 冇錯幾個，你都要冇錯，揀幾個，你仲要喺唔同嘅 folder 揀唔同嘅 file 喎，有 model 有 view 有成，咁我唔會係搞啦，一個 file 都同我搞掂佢，搞掂之後最尾我覺得 OK 嘅一個 version 咧，我先再 upload 俾佢，叫佢你而家開始幫我將呢一嚿嘢拆出去。因為正下一步就係 debug 啊嘛。你上次提到就係、係啦，去到某一個位，你見佢個外表咧都差唔多啦，跟住然後但係點知你一真係試嘅時候，發現其實佢係咁計錯數嘅。咁而家呢一個出嚟嘅曲已經係去到邊個階段嘅就係 debug 之前。？OK，好啦，咁啊跟住發生咩事咧？你點搞咧？debug 個位
debug 嗰個位咧，其實咧如果你唔識 真係唔識電腦嘅咧，你好難做啦，已經去到係呢個地位。所以我成日都係話，你揾 AI 做 program 咧，其實你唔識你最多只可以做啲 prototype 同 demo 就好正，真係一流。嗯但係你一去到 debug 嘅話咧，我舉個例啦，我出現過啲咩情況咧，就係、我嗰個 calculator 通常我哋都會將我哋嗰條問題撳咗等於之後就出個答案啦，咁上邊就會係 show 翻頭先我入咗嗰條算式乜嘢加乜嘢咁樣啦。咁係啊問題咧就係、當我再計下一條數我嘅時候咧，我 expect 我撳一個掣撳一個 number 之後，上面嗰條 history 就應該係冇咗，係咪？跟住就繼續做嘢啦，然後其實已經上一條 history 冇意思㗎啦嘛，即係唔應該再喺上面 show 出嚟俾我睇啦。但係打下無端端我可能撳翻個加號嘅時候，即係我可能頭先打完等於答案，然後跟住好啦，我下一條問題我又打3嘅1/2加，我一撳個加號，佢又出翻個 history 出嚟。OK，呢個就係佢做完出嚟嘅俾我啦。咁啊出事啦，講極都唔明。佢講極，我 cap screen 俾佢啦，因為佢冇眼啊嘛，佢唔知我問題喺邊啊嘛。我英文講中文講，你入佢都唔明，跟住改唔到。總之佢講咗好多嘢話改㗎。咁我咧初咧其實我初就好懶嘅，我就唔睇佢啦。你好啦，你話俾我聽點改，我覺得你有文有路，我就跟住你嚟改啦。改完咪試下咯，唔得，全部都改唔到，改完喂又係咁，改完又係咁，嗯，跟住最尾就自己落手落腳啦，睇下佢喂咩事咧，點解會即係咁樣咧？最尾你解跟住就決嘅方法都係靠自己嘅，即係真係靠自己嘅，睇下佢個曲嘅 logic 啊。即係還好，你本身已經係寫咗 app 好多年，你係識得呢啲 coding 嘅嘢，所以你可以人肉去 debug 咁樣。係啦，咁我就靠自己 OK，然後就話翻俾佢聽，喂個問題好似喺呢度喎，你啊幫我搞搞呢個位，OK，即係啦，跟住 fix 嗰下都係交俾佢做，只不過你去交翻俾佢 spot 到個 issue 先，係即係啦。係 nail down 咗喺邊個位先咁樣。係啦，咁我就話 OK，翻俾佢聽，喂，你喺邊個位？我覺得係 OK 嘅喎，嗰個位其實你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嘅咯喎，但係而家就係咁樣做唔得，咁我好明顯見到你而家嗰度有問題啦，咁而家你諗方法搞啦，咁樣，咁我就類似係咁嘅意思咁繼續搞。嗯，咁呢個係其中一款 bug，呢個 program 有兩個大 bug 出現咗，係可唔可以叫兩個大 bug 咧？都可以話係兩個大 bug 啦，就係其實我嗰個如果大家有興趣用咧，大家會見到其實我係將一個份數嘅嘢啦擺咗落去，即係好似3個 keyboard 咁樣，一個係主，即係一個係數字，跟住一個係分子，一個係分母，咁啊3個 keypad 咁樣啦。好正嘅呢個做咁法。係啦，咁類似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出現咗一個情況咧，就係唔知點解咧喺我入第二個份數嘅時候咧，永遠我一打撳個分子嗰個位咧，佢就當咗係數字嗰個位，即係總之 OK，亂咗啦。我唔知佢點解亂咗。咁呢個係第二個問題。咁總之suffer 咗呢兩個問題。呢個第二個問題咧，我最終其實都同佢傾咗好耐，我先至搞得掂。因為佢寫嘅 program 當時已經去到一個幾複雜嘅情況，我都都咩事啊？點解你會咁啊？咁最終點解決咧？嗰個嘅方法咧，我就係要佢出 debug 曲。我話你幫我落翻晒啲 debug 曲喺即係 print line 嗰翻啲。晒啲。係啦，你撳我想知道你撳完嗰個掣之後，你做咗啲乜嘢嘢嘅？你同我編拉翻晒你而跟住我再將我啲 debug 曲 pass 翻俾佢。我話嗱，呢扎就係我撳完嗰個掣，我會攞唔到擺唔到我想去嗰個分子位，而呢扎就係你出嚟嘅編拉啦。你而家揾翻個原因俾我睇啊！咁最終佢的確係解決到我嘅問題嘅。OK，啊，呢個技巧幾好啊！係啦，所以我有兩個方法去解決咯。一個就自己去搞，就簡單嘢就自己搞。第二個方法就係出 debug 曲，然後叫佢自己搞。咁即係話咧，啲問題最終都解決到啦。而你處理嘅方法咧，都係通過POE 呢個界面去同佢周旋。只不過咧，當中遇到嘅一啲 feedback，你要喺 Xcode 嗰邊做好，跟住然後再 copy 翻過嚟，
話俾佢知，然後佢又再繼續喺度jam 咁樣，再整一輪，跟住又再將嗰啲 update 咗嘅曲，去到呢一刻可能都仲係一大個 file 喺晒 content view 底下，又搬翻過去，即係好多 select all copy and paste 嘅過程嘅咧。係啊，所以其實呢樣嘢，其實我都好懶嘅。其實如果你去見啊，睇下有冇見到啲？其實咧，我去到尾段咧，有時搞下咧，我會叫佢咧，因為其實佢唔會同我改晒啲 program 嘅，即係佢會將佢改咗嘅部分 pass 俾我㗎啊，嘛。咁係係其實都即係幾費時失事咁。如果我又要 search 翻我自己啲嗰個 program，跟住我要 cut 呢度又 paste 落去，咁我係一個好嚴重浪費我時間嘅行為嚟噶嘛。咁所以去到係，某啲位咧，我就會叫佢睇下先。我覺得太長啦，我唔搞啦。咁我睇下先，我呢個冇，我都係傾好耐啦。睇下先，啲問題解決問題真係傾好。我呢個可能揾唔到，但係我會打一個字咯，我會打 full code piece 咁樣，我就會話，喂，唔該，係係係，整個我要成套曲完俾我啊。整版。咁係啦，我就會跟住佢就 gen 晒成套 full 曲俾我，咁我咪 pass，我就直接 replace 啊，唔搞啦。但係點都好，咁樣嘅過程最終你都可以搞到隻 app 出嚟，而且咧嗰啲 bugs 咧都已經係 fix 咗。你去到出街嘅時候，你嗰個 code base 係咪仲係一個 file 闖天下㗎？定係你又再做咗啲 post processing 嘅嘢㗎嗰個就真係最尾我就 pass 翻俾佢，然後叫佢做翻啲 model，即係做翻拆翻開晒俾佢啦。咁？OK，嗰刻我就都係交俾揾AI 去幫你拆。係嗰刻嗰 part 就一定交俾佢做啦，我唔搞啦嗰啲啊，就係係啦。咁但係其實佢可中間能終歸出咧。咗幾個 file 嘅，即係source code，跟住你就逐個咁樣 paste 翻過去 Xcode 嗰邊。係啦，咁但係其實咧拆嘢嗰度咧，其實我係再早少少做嘅。當我覺得個 calculator OK 咗之後咧，我就已經跟住我就去拆曲啦。拆完曲之後，點解我會叫佢嗰一刻叫佢拆曲咧？因為其實咧，我當刻咧，其實我個 calculator 係會有兩部分咁樣，一個真係 calculator，一個係一個好似玩緊啲 game 咁樣估嗯，下究竟個數字係幾多啊？咁樣喺度係一啲咁樣嘅小型估數字遊戲啦。係。咁我做嗰個估數字遊戲嘅時候咧，我就發現佢好蠢啦。誒、同我重新 gen 過一次啲 UI，重新 gen 過晒，佢唔會 reuse 翻頭先嗰啲 program 出嚟嘅，係重新同我係做過晒。咁我就覺得好大鑊啦，因為之後我拎唔到噶啦，冇嗯可能拎到啊！你咁樣同我重新改過，我係啊嗰邊有筆，呢邊或者呢邊有筆，我都出事噶喎。咁於是 that's why 我嗰刻我就叫佢拆咗先，拆完先同嗯我做個 game，然後叫佢用翻。唔該，你用翻之前你用得到嗰啲嘢，擺落去個 game 度，就你唔好重新叫佢重新同我做過啦，咁樣咯。好明顯呢個就係有經驗嘅開發者嘅技巧啦，即係 AI 佢冇太多 best practice 嘅嘢喺度，所以你點去 organize 啊，你點樣做 project management 啊嗰啲，其實佢唔係咁叻嘅咋。或者最起碼我哋如果冇明文規定嘅話，佢唔識得點樣去做。咁我哋要透過經驗去將呢啲嘢點樣去拆分啊，點樣去 organize 啊。呢啲都係要我哋最少要俾翻好多 input 俾佢，佢先會跟住做，甚至有部分嘅嘢我哋要人工去做咯。係啊，所以呢咁啲就真係冇啊，辦法，呢啲要自己去有經驗先做到，呢啲真係。係啦，咁啊嗱，呢一個呢，就經歷咗咁樣漫長嘅討論過程，其實都只不過係幾個鐘嘅過程呢，就終歸就整好晒隻 app 啦。咁呢個係 source code 嘅部分啦。除咗曲之外，其他嘅嘢，譬如頭先我哋講嘅 App Store 嗰堆嘅 operational 嘅嘢，你有冇用 AI 幫手呢？嗰堆其實而家就全部都用 AI 幫手噶啦，嗯，因為嗰堆係我最唔願意做嘅嘢嚟嘅。咁你 AI 即係幫手嘅嘢係佢幫你 gen 嗰啲內容定係點啊？AI 幫我做嗰樣嘢咧，係幫我我會又係好似頭先咁樣寫曲啦，即係咪寫嗯啲 prompt 啦，就話俾佢聽，你而家就已經係我一個 iOS ASO 嘅 assistant 啦。嗯咁你就幫我去將 App Connect 裏邊要嘅嘢 prepare 俾我，咁我會話啊俾佢聽，我話又係同頭先一樣啦，其實我都係做翻頭先嘅嘢啫。首先你上去你能夠上到
app 嘅 app connect 嘅或者對 app 嘅了解，你揾翻一啲同呢隻 app 相類似嘅 app 出嚟先，然後做翻一個 study，話俾我聽，其實佢哋大致上會有啲乜嘢嘅 keyword 啊，嗰啲咁樣，咁然後你再 propose 我呢一隻 game 究竟係應該有啲乜嘢 keyword 係適合咧咁樣。係。好，咁咁我就文字內都做咗一集容就可以咁整啦。咁app icon 咧，你係 gen 出嚟定係點啊？ gen 出嚟㗎啦，唔搞㗎啦呢啲。咁用 gen 出 POE 係咪可以 gen 到 app icon 啊？係啊，其實我都係用 ChatGPT gen 啫嘛。係 OK，因為 POE 你可以駁唔同嘅 model 啦，咁駁翻GPT，咁當然就可以出到啦。係啊，我睇下應該如果係咪都應該係4月，應該都係4月中4月幾揾過去。其實你用呢個 揾個 AI chat 嘅一個過程都真係好多好豐富，即係睇到你有咁多嘅 chat history 喺度顯示。但我唔記得咗，我都唔記得咗我係邊一個唔緊要啦，呢個因為即係我諗大家有用過 ChatGPT 嘅都好容易可以理解。你就喺裏邊寫個 prompt，話你要做啲乜嘢，gen 一個 app icon 出嚟。我近排寫啲唔同嘅 project 嘅時候，為咗令到我更加有興趣繼續去寫落去，我都會先整咗個 app icon 出嚟先。起碼我用落去隻 app 個感覺佢有個 icon 靚靚仔，唔係佢個 default 個 placeholder 喺度。好啦，呢啲就係啲 ChatGPT gen 嗰啲 app 嗰啲 screen 啦。對。咁呢隻 app 就POE 去整晒。咁但係我聽你講咧，其實你之後就轉咗個方式去寫新嘅 app 喎。咁你其中一個就係而家開始咗用 Cursor 啦，係咪？咁你覺得用 Cursor 嘅時間暫時比較短啲？但係你初步嘅感受係點咧？即係你會 prefer 用 Cursor 定係翻去用 POE 咧？我諗我唔會翻去用 POE 噶啦，我會 keep 住用 Cursor 噶啦，因為佢好適合真係超懶嘅我。咁但係咧，我未能夠完全控制到呢一嚿嘢咯。係點解咧？有咩遇到嘅問題咧？而家嗱，如果你頭先聽到我講咧，我哋係由POE 吸啲嘢過去，吸啲決定過去。我係清楚知道其實我吸緊啲乜嘢過去，除非就算我話呼曲都好，我都大概睇完佢話俾我聽改乜嘢，然後我吸過去，我好清，即係其實好清晰嘅。佢寫完，因為我哋亦都知道 Xcode 成個 workflow 係點樣做先。係啦，咁佢唔會搞我 Xcode 啲 config 嘅。Xcode 啲 config 我自己搞，所以係一個好清晰嘅關係嚟嘅。但係 Cursor 就唔同啦。Cursor 咧，佢同我搞啲 config。咁就出事啦。係啲 property list 嗰啲咧，你一同我喐咗佢咧，仲要佢唔係好識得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個 AI 舊定係我 load 啲 knowledge 唔夠多啦。佢唔係好認得到，因為近排property list 嗰啲係其實係 auto 喺 app gen 就唔係自己再喺手動喺度打噶啦嘛。咁呢一個嘅 difference 咧，其實永遠我寫呢個新 app 嘅時候就已經遇到2-3次咧，佢同我自己整一個 property list 出嚟 override 咗佢 system 嗰個，結果兩個就撞埋咗一齊啦。咁呢個我可以話俾你知，呢個係佢個 model 舊得滯嘅關係。你喺既然你 POE 用得 Claude 3.7啦，咁我估你暫時喺 Cursor 都係用緊 Claude 3.7啦，係咪？係啦，咁因為 Claude 4咧只係琴晚先出，咁我都係今朝先開始試緊 Claude 4嗰啲嘢，但係如果以3.7而言咧，對於 Xcode 嚟講咧已經舊得滯啦。點解咁講咧？頭先我哋講嘅 Xcode 嘅一啲特性，譬如話唔再必須要額外有個 plist 嘅 file 去儲嗰啲嘢啦，又或者係 buildable folder 呢啲咁嘅功能，其實都係而家最新版 Xcode 16，換言之係1年前發布嘅新功能嚟嘅。咁呢啲功能，佢哋喺啲 LLM 嗰啲 training 裏邊咧，相關嘅 reference 仲係好少啊，同埋好多人未正式去轉用呢一套新嘅方式
咁所以咧，你去就咁叫 AI 去寫嘅時候，佢好容易就係揾咗舊嗰套做事嘅方法出嚟咯。係係啊，啊，咁所以其實所以但係其實呢個肯定係因為佢夠得滯。我喺試用 Cursor 嘅時候咧，我已經喺第一步咧做咗一樣嘢，就係將啲Xcode 嗰啲 documentation 咧撈咗一次俾佢噶啦。咁但係當然我唔知佢 learn 咗幾多啦。咁總之我叫咗佢一次，喂，有呢啲你要 refer 啊咁樣咯。係啦，既然有呢啲問題啦，咁點解有啲咩因素你又覺得 Cursor 係會好啲，好過用 POE 咧？有啲咩吸引到你咧？因為快得太緊要啦。係嗱，頭先我哋講緊一日嘅時間啊嘛，係啊，咁但係我哋用 Cursor 就係一個鐘嘅時間咯。嗱，咁呢咁點比啊？個我可以補充下點解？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冇即係睇緊 Cursor 啦，咁但係睇翻我之前嗰啲片，其實我都係主力用 Cursor 去介紹嘅。咁 Cursor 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去叫佢寫咗一啲曲，嗰啲曲咧佢係直接幫我 apply 入去，即係我唔使自己 copy and paste。而且咧，佢喺gen 嘅過程，因為佢係用 agent mode 嘅方式，佢係會識得喺多個 file 一開始已經幫我 split 好晒，然後咧喺多個 file 之間去做更新同埋去 apply 嗰啲 changes 咁樣。咁所以咧頭先嗰啲 copy and paste 啊，或者可能你好長嘅 conversation 無啦啦會唔記得咗，跟住又 gen 咗啲其他嘅嘢啊，用 Cursor 或者用呢啲嘅 code editor 都仲有機會發生，但係佢出現嘅機率會少好多，因為 at least 佢已經有嗰個 file save 咗喺你個 disk 度，咁就唔會話佢無啦啦唔記得咗，跟住然後就重新去做過晒咁樣咯。咁我諗呢個係懶人必備工具。係，因為你講得非常之清晰㗎啦。但係再 technical 啲咧，我想即係或者再實在啲咧，就係其實我用 POE 嘅話咧，有問題嘅話，尤其是頭先講啦，喂，佢無端端會唔記得咗啲嘢，同埋我都驚佢唔記得咗我哋寫到係，邊度。我不時咧，其實我會 upload 翻我自己嗰段 program 上去嘅。咁你又要時間揀翻個 file，揀翻集 file 啦。當你拆開咗嘅時候，跟住又要話翻俾佢聽，喂，我見到嘅問題喺邊度喎？跟住佢要將我嗰集 file study 咗，然後再搞。Cursor 唔係嘅，Cursor 唔係我咁樣人，佢自己去揾喺我個 file system 裏邊揾相關嘅 file，佢自己去了解個問題喺邊度，然後佢自己去 fix 咯。係，尤其是 fix defect 嘅，點解我頭先話哇好快？因為尤其是 fix defect 嘅時候，佢呢個流程咧，佢自己去揾 file，自己去執。雖然你話嗱，但係唯一嘅問題就係好 risky，即係話佢改完啲嘢，你唔知佢你其實佢可能改錯晒嘅。冇錯。我未去到呢個咁 worst 嘅 experience，但係絕對有呢個可能，佢會改錯晒啲嘢。係啊，worst 嘅嘢我可以分享好多啊！睇我其他嘅片都有啊。其中一個最 worst 嘅情況就係佢啱啱明明寫好咗啲嘢用得到嘅，然後佢轉個頭幫你將嗰啲嘢全部 delete 晒咯，即係有個 file 喺度都成個 delete 埋。咁所以點解我不嬲都會強調我哋一定要做 version control，因為就算佢呢一次佢做咗好嚴重嘅錯誤 delete 埋啲 file。你可以喺個 version control 好似一個 backup 咁樣，可以 restore 翻出嚟，即係呢個最基本。以後譬如我哋要 touch 嗰啲 database 嗰啲，佢會唔會 delete 咗啲 data 嗰啲都好，我哋要有一啲對應嘅方法，先將嗰啲 data 有一份 backup 喺度。咁等佢，我哋要預咗佢會做錯，預咗會出事嘅情況下去用佢。出咗事唔緊要，我哋有 backup restore 翻出嚟就可以用。即係我諗呢個係我哋去用呢啲工具去幫手好緊要、好緊要做嘅事情。係啊，我都非常非常 agree。我前幾日就係睇咗你關於點樣去做一個 source code control 嘅一樣嘢，就係覺得哇呢樣嘢好緊要。咁琴晚就出咗 Claude 4啦。咁我今朝喺啲小朋友臨出門翻學之前咧，我試咗少少。暫時嘅感受嚟講咧，我覺得未係見到好明顯嘅分別嘅。同3.7比，當然我哋一般講緊用嘅時候就係用佢個 Sonnet 版本啦，即係佢嗰個daily usage 嗰個版本。
咁我就冇話真係去用佢叫 Opus 嗰個嘅，因為如果我哋 let's say 喺 Cursor 去用我哋有 subscribe 嘅話咧。default 可以即係包埋喺裏邊就係 Sonnet 嘅版本，而嗰個 Opus 嘅版本係要另外計 token 嘅方式去即係有額外嘅費用去用嘅。咁但係一般嚟講，Opus 嗰個版本就係屬於 coding 或者 mathematical 更強嘅一啲operation 就可以用嗰個版本去做。純粹以 Sonnet 嘅Claude 4去比，暫時我未睇到特別有咩分別。佢可能會快些少，佢可能因為嗰個 data set 個 training data 係新啲，暫時睇到好似個 cut off date 係今年1月嘅，即係 Claude 4。咁理論上就佢新好多啦，咁即係佢會掌握到一啲新嘅技術，唔需要我哋額外去俾資料佢啦。咁我諗我今日會繼續去試用 Claude 4睇下佢做到幾多嘢咯。但係我自己其實暫時咧真係未可以好似你咁快手去出到一個 app。譬如我上個禮拜開始搞緊一隻 app，就係為咗我下個月去 WWDC 嘅時候有好多 event，跟住然後咧呢啲 event 就太多啦，亦都好多唔同嘅平台。有一啲我會去，有啲我唔會去，跟住亂得滯。咁我開始就用 Cursor、用 Claude 去幫手去揼隻咁嘅 app 出嚟。咁但係我每日都會搞呢搞路，跟住然後咧就會橫跨好幾日先會將個 app 嘅基本嘢做出嚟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你可以2日時間可以出到隻 app 出嚟，真係非常之犀利。係啊，咁咪簡單就可以咯。你係咪偏向都中意做呢啲單頁版嘅類型嘅 app 㗎？係咪偏向啊？唔係㗎，我想做啲再勁啲㗎，只不過就係滴唔起心肝啫嘛。其實成日都咁你覺得譬如話有埋Cursor 啦，有埋 Agent Mode 底下，你覺得暫時估啦如果你嚟緊要做一啲可能有多幾個 screen 或者係隻 app 嘅複雜程度高些少啊，你覺得有冇信心可以做得到啊？其實係絕對有信心，同埋亦都好簡單咯。根本上而家見到嘅嘢係我直頭係前排有個朋友想話試下一啲人面即係 face detection，然後去做啲運動場計 lab 嗰啲咧。其實講緊嗰啲，其實我完全係唔識得嗰啲 API 嘅，即係你講一句，我自己要學啊，我都要可能學，或者學完再試都要學1個禮拜，點都要啦。但係而家其實你就完全可以冇攞嚟啫，跟住你撳掣你就已經出晒啲曲，你就已經可以喺呢個透過去 gen 嘅曲裏邊 learn 得到，原來係咁樣去就可以做到個 face detection，幾多個 percent 啊，嗰啲嘢全部出晒嚟㗎啦已經。咁所以嗰啲就係絕對，所以其實有咗 AI 其實係絕對快咗好多嗰個，除咗 development side time 之外咧，其實你個 learning time 都快咗好多咯。我喺度諗緊就係我哋而家因為寫 app 咧，我哋會偏向用 Swift UI 咧，所以其實本身佢曲嘅數量已經少咗好多啊嘛，同埋佢嗰啲visual 嘅嘢基本上都係用曲嘅方法寫出嚟。其實呢個係 favor 多啲嘅，即係用 AI 去 gen 文字類型嘅嘢咧係容易啲。我嚟緊可能有個 project 因為要幫人哋手，佢仲係用緊 UIKit 世界嘅嘢啦，佢仲係好多嗰啲 XIB storyboard 喺度嗰啲嘢啦。我未係好肯定究竟用 AI 可以做到幾多？係啦，雖然嗰啲 XIB 最終其實都係 XML 嚟嘅啫，都係文字但係佢嘅認知會係點樣咧？我都期待去挑戰一下。我好早已經好抗拒嗰一部分嘅嘢㗎啦。係啊，我以前有一段時間寫 UIKit 已經係完全放棄 storyboard，全部係用曲嘅方法去寫 UIKit。係啊係啊，
係啊，完全你寫 你用 storyboard 完全係好難 manage 嗰啲每一個 constraint 啊嗰啲咁嘅嘢，嗯。其實你要去令到佢唔好兩個 object 有任何嘅 UI 嘅衝突啊，你去到呢部機同嗰部機係一模一樣啊，嗰啲嘢咧你我唔叻咯，呢方面真係其實係好難做，特別係如果喺 team 係啊嘅時候要collaboration，跟住然後大家一齊改一個 storyboard 有 conflict，哇！嗰啲時候仲大鑊，係啊，咁係啊，所以誒我嘅建議俾你咧係你 cap 晒佢啲 screen，然後叫 Cursor 同你重新做過。係啊，試下呢個我都期待下會發生咩事，係啊，除咗即係 coding 之外啦，其實你平時用 AI 最多會唔會教一啲其他咩嘢㗎？其實啊，我而家主要 AI 就係教我個女作文咯，我最差噶嘛，語文能力即係個電腦人嘅語文能力係特別差噶嘛，咁係，係即係真係做愛嚟做一個 teacher 咁教個女做好多嘢啊，跟住嗯就係做呢啲嘢啊，或者其實我有其他 project 做嘅，咁包括咗可能係做一啲 prom 嘅review 啊，或者係呢類嗯。型嘅 project 咧。嗰啲嘢我都會揾 AI 幫手去做咯。咁但係你話佢係咪真係幫到我好多咧？我發現其實就我暫時仲係好有難度咯。對於話嗯如果我做一啲好 complicated 嘅一啲譬如我 prompt review 啊呢類型，喂嗰啲嘢寫得好唔好啊？或者係有冇啲咩危險性啊？我哋要留意啊！咁嗰啲咧，我 pass 翻落去俾我叫嘅 AI learn 咗，然後 pass 翻俾我啲答案咧，其實唔係我心想嘅嘢咯，好多都，OK OK，所以其實係啊，睇嚟 AI 要成為真正嘅 AI 都仲有好一段距離，我哋自己都仲要掌握一啲唔同嘅知識去同佢去合作啊！即係呢個我成日講嗰樣嘢，其實而家嘅 AI 比較似係一個啊、小幫手，佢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合作去做啲嘢，但係我哋作為一個 manager，仲要去俾清楚嘅指示俾佢，教佢點樣去做還好就係好多時候我哋教咗佢，佢會好快手、好叻咁做出嚟。雖然佢間中都會唔記得，係啊，所以係啊，其實我覺得我哋呢一刻暫時，雖然你話將來可能真係好好噶啦，但係呢一刻我哋仲係要俾好清晰嘅指令去嗯你咩 role 啊，你做乜嘢啊，你有乜嘢唔可以做啊，你個俾啲 example 去點樣做啊，然後最尾係你想嘔出嚟嘅 format 係乜嘢？呢5類型嘅嘢你做，始終呢一刻嘅 AI 係必須要俾佢嘅嘢嚟㗎，冇辦法都嗯，唔可以話喂好。好似傾偈咁樣，喂我要呢啲咁，其實做唔到。係啊，仲要有陣時要預埋佢有機會會出錯，都自己要去 fact finding 一下，都幾緊要。好，咁有冇啲咩想補充添啊？冇啦，等你下次去完 WWDC 之後，俾大家再傾下，睇下有啲咩新嘢 update 下我。有啊，我都好期待，因為我其實上次去已經係6年前，所以即係中間又有疫情啦，跟住然後之前有抽到票又放棄咗冇去啦，所以其實我非常之期待其實我2個禮拜後就飛啊，所以我非常之期待今次嘅呢個 trip。係啦，好，等你睇下有啲咩新嘢 update 我哋。好啊，咁今日再次多謝 Elvis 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分享咗你去做app 嘅一個過程啦，同埋一個經驗。咁我哋之後就再傾，再見啦。好，咁今日就好，咁去到呢度先。各位，拜拜。拜拜。